咩事啊？唔緊啊！你記得約咗我啊？對唔住啊，Luna，我唔係有心甩底㗎，但係老細要我今晚搞掂個 report 先走得啊。係啊，我諗緊我今鋪我有10個分身都搞唔掂啊！咁你可以揾同事幫手啊。有啊，Kenneth 佢未捱緊熱氣，留低幫我咯。係啊，阿嫂。咁你記得要抽時間食飯啊。仲有啊，你記得要食藍莓素啊，身體要緊啊。知㗎啦。唔講啦，就係report唔可以再出錯㗎啦。你早啲返屋企休息啦。好啦。